到咗夏天咧，好多人都會好惹蚊啦、惹蚊啦，去旅行咧又會好怕有床蝨啦，俾人咬完之後咧又痕又紅又腫啦，所以今日咧就介紹兩個好物。咁呢兩個咧都係全天然做到真正嘅全家都啱用嘅防護產品。佢係全天然嘅蚊怕水啦，但係功效咧勁到一支搞掂晒所有嘅嘢，唔單止蚊啦、蚊啦、蟻啦、跳蚤啦，甚至乎連床蝨咧佢都驅趕得到嘅。咁我哋可以直接噴手腳啊，同埋任何皮膚外露嘅地方啊，防止俾嘢咬啦。另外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可以噴床啦、行李啦，可以防止呢啲床蝨跳咗入個篋度啦。咁而味道咧唔係一般嘅香茅味咯，我哋係8然1咧，有8種精油咧，香氣好清新，好宜人嘅。咁呢個噴霧咧，佢嘅賣點咧就係佢有個匙扣啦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掛喺手袋啦，掛喺背囊啦。咁跟住有一次咧，我試過咧推我爸爸咧落去公園嗰度啦。咁因為咧我同媽咪咧就好惹蚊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有噴喺自己嘅手腳嗰度啦，係咪媽咪嘅手腳度啦？但係咧我就冇噴喺我爸嘅身上邊嘅。咁點知咧到我哋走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咧我哋兩個咧就冇俾蚊咬，但係咧我爸爸咧居然隻手咧就俾蚊咬咗一啖咯。咁所以呢一個防蚊噴霧係超有效嘅。好啦，第二件好物啦，就係萬一啦，你都係俾嘢咬咗之後咧係可以用嘅。咁呢支叫做防蚊蟲滾珠碌碌啦。碌完之後咧10分鐘左右咧就止痕同埋消腫嘅。試過有客人咧去旅行咧俾嘢咬完痕咗好多日啦，咁嚟到我哋鋪頭咧就搽咗呢一個碌碌咧3次到啦，咁之後已經完全唔痕啦。當然啦，佢個配方咧同我哋頭先嘅噴霧咧係一樣嘅，但係佢係油嚟嘅，咁可以碌緊手腕啦，或者腳嘅附近啦，可以驅趕蚊蟲啦。不過咧佢一定咧就唔夠噴霧嗰個咧個味道咁擴散咯。咁咧呢兩款產品咧，佢哋都係冇酒精啦，亦都冇 DEET 啦，亦都冇合成嘅香料啦，亦都不含所有化學嘅驅蚊劑啦。咁所以咧3歲以上嘅小朋友咧已經可以用噶啦。咁呢個設計咧兩個都係細細支嘅，就好方便我哋隨時可以帶出街用咯。